長聽唔聽到？副隊長，我好掛住你啊！你哋嚟咗就好啦。同大英一齊啊？唔係啊，大英凡落咗山，唔通佢真係可惡啊！快啲攻擊嗰嚿發光嘅隕石啦！係嗰嚿隕石引致咁大霧噶。好啦。嗰啲咩嚟㗎？嗰嚿嘢就係啲霧嘅正體嚟啦。吞後，同隻怪獸保持距離。唔得啊，副隊長，操作突然之間受到干擾啊，機件失靈啊！第五。超人迪迦，原來嗰隻係超人迪迦嚟。超人迪迦嘅攻擊對隻怪獸冇效嘅。嗰嚿隕石啊，因為嗰嚿隕石不斷吸收緊生命力做能量。係嗰嚿嘢，一啲用都冇啊！睇嚟死光槍起唔到作用喎。導彈啊！如果用導彈嘅話，唔得啊，因為機件故障，而家所有嘅武器已經唔用得啦。等我用導彈對付佢啦！新城啊！我等咗呢個機會好耐噶啦，而家係時候我大顯身手啦！
好嘢，贏咗啦！俾我睇啊！好啊，點啊？中唔中意啊？嗯，係咪好得意咧？係啊，多謝你講我爸爸嘅嘢俾我知，國陣先生。啊，你同你爸爸一樣，都係個勇敢嘅人。我記翻起嗰本小說嘅結局係點樣噶啦？到最後真係成個世界都毀滅晒啊！男女主角到最後都走甩咗，去到一個好遠嘅地方，跟住點啊？一齊墮入愛河。佢哋咁都得？睇開啲啦。哦，乖啊，唔好睇嚟啊掘井真係發明咗一見鍾情藥喎。你係得嘅。